我哋最關心一個車嘅剛性咧，其實係兩樣嘢。點解當年行貨又冇嘅咧？本都幾好喎，反應。當大家真係有興趣嘅時候，揸呢架車咧，你都要有一種復古嘅心態先得。2000年初咧，大家記唔記得香港一街都係嘅水貨車係咩咧？我就好記得呢一部啦 ，BB Open Deck， 好鬼流行當其時。但係其實同期咧，本田啦、日產咧都有差唔多類型、差唔多 style 嘅車，大家記唔記得咧？不如留言大家傾下。嗱，試啲咁有型嘅車，我哋就一定揾埋阿符啦。其實係佢叫我揾㗎，咁我就揾咗山卡汽車嘅朋友幫我揾到呢部，仲要係黃色嘅 BB Open Deck 出車咯。我諗翻2000年嘅時候咧，我應該係仲翻緊學讀緊書嘅。咁但係確實喎，去到2000年初嘅時候，我都喺街見到好多 BB 啦。咁豐田 BB 嘅推出時間咧，正正就係2000年啦。2000年頭嘅時候，佢哋就唔喺東京車展度展出嘅，居然係擺咗喺東京改裝車展喎。作為一部正常嘅車，擺喺改裝車展去推出咧，其實係有啲特別嘅。不過背後咧，其實有個故事嘅喎，因為當年咧，佢哋就諗住出呢部 BB 嗰個原意就係做一部好 simple、好 practical 嘅車，留翻多啲空間俾大家去改裝嘅。所以咧，當時喺東京改裝車展咧，一次過揾咗好多間改裝商改咗架 BB 先攞出嚟做呢個 launch 首展嘅，件事都幾有 gimmick嘅。但係好得意嘅一件事咧，就係往後咁多年啦。BB 嗰個 practical 形象比起嗰個 simple 改裝嘅形象咧，係更加深入民心嘅。所以佢哋一開始 target 諗住俾啲年輕嘅男士20零歲去買啦 ，end up 好多人好多女士啦，可能將佢變咗買餸車，因為實在空間太闊落，太 practical 啦。咁呢件事亦都超出咗豐田嘅預料嘅。咁佢哋第一批嘅訂單咧，接咗32000幾部啊，比佢哋一開始嗰個預期係多咗6.5倍㗎，完全係想像唔到嘅。咁當時推出咧就有2個版本嘅，一個就係點3 engine， 一個就係點5 engine， 4速自動波嘅啫。有個問題想考下大家啦，你哋估下呢部車係由邊個豐田嘅著名名人設計師去主理嘅咧？睇翻先知咧，原來係多田哲哉先生喎。多田哲哉你應該聽過啦，後尾佢係入咗豐田嘅 Sport 部門嘅，86有去份 ，GR Super 有去份，佢亦都係 GR 部門嘅總工程師。不過早2年佢已經離開咗豐田，去咗第二度做噶啦。但係點會估得到而家咁勁咁 sporty 嘅多田哲哉先生，原來當初咧呢架 BB 係嚟自佢嘅手筆嘅。咁 BB 喺2000年推出啦，去到2016年咧就全線停產㗎啦。當中又經歷咗2代，香港見得最多嘅咧就係第一代啦。咁喺2001年嘅6月咧，就終於出咗我哋呢部咁有型嘅 Open Deck 版本啦。你見到車頭個章咧都唔係寫 BB 㗎咯，變咗做 OD 嘅。不過後期因為銷量真係麻麻地，所以去到2003年嘅3月咧就停產咗啦。今日好多謝阿符同學同我哋分享咗呢部車嘅資料，揸下車未啫？好啊，出去試下。你2000年做緊啲咩咧？頭先我講咗咯，翻緊學咯。我2000年忙住湊仔啦，係啊，啱出世。但係嗰陣時見呢架車，我真係我覺得好得意嘅。嗱 ，BB 我已經覺得幾靚仔嘅。係啦，有啲型嘅，我覺得。一出咗 Open Deck， 哇咁過癮嘅 ，pick up 咁樣。但係嗰陣時嘅水貨，特別係 Open Deck 嘅，係好貴嘅。我記得係10幾萬啊！水貨就咁 BB 已經係貴㗎啦，咁 Open Deck 咁有型就更加貴啦。咁點解當年行貨又冇嘅咧？即係日本都幾好喎，反應架車咁 practical。行貨好多都冇喎，即係容許我講一句啲咁嘅嘢，因為佢哋真係好多嘢要考慮啦。我聽聞過個故事。連架 Porty 即係後來叫做 Spade 啊，都其實傾咗好耐先至真係攞到嘅。最經典嗰個當然係阿花啦，阿花賣到一街都係佢先攞到啦。點解叫 BB 嘅？
睇埋佢當年即係20幾年前嗰個 press release 啊，佢真係咁講嘅話係代表 black box 啊，黑盒啊。咁我唔知點解日本人覺得黑盒係代表好多 opportunity， 無限可能性。無限可能性。其實佢係 Viz 嚟噶嘛，咁即係 Echo 啦，係啊，即係後來嘅 Yaris 啦，有門嘅私家車啦，所以車身都係好薄啊！哇！我哋想快啲，真係係啊，係啊，個車架剛性真係未夠。2000年嘅車架剛性係咁上下嘅，差唔多啦，差唔多。又高呢個車，係啊，即係你唔可以同而家嗰啲乜嘢 Sienna 嗰啲相比嘅，始終係成個行業嘅車架技術、引擎技術真係進步咗好多。上次喺 Ariel Atom 嗰條片咧，我哋提過嗰架車係用一個叫做 Space Frame 嘅設計咧，令到佢做到一個好強嘅車身啊嚇。咁有讀者就問我哋，車身剛性究竟指嘅係乜嘢？係點樣度嘅咧？其實任何一件嘢，我哋話喂個剛性點啊，夠唔夠硬啊？咁我哋可能都會擰下佢啊，撳下佢啊。嗱，車其實都係一樣嘅。咁當然車就唔係亂咁撳啦。我哋最關心一個車嘅剛性咧，其實係兩樣嘢。第一就係佢嘅垂直剛性，因為車係要載重啊嘛。如果一個車你裝得嘢多，坐啲人多，成個車咁樣攣咗嘅，我哋就話佢個垂直剛性唔夠，咁當然係唔理想啦。但係有另外一個剛性咧，係大家更加關心啊，就叫做扭動嘅剛性啊 ，torsional rigidity。意思就係話，我哋支撐成個車體咧係4點啦嚇，4個轆啊嘛。咁呢4點咧，如果我哋施一個扭力去扭佢嚇，我哋用幾大嘅力可以令到佢扭喐1度咧？咁呢個咧我哋就叫做扭動嘅剛性。當設計師設計一個車嘅時候咧，盡量咧就想將嗰個扭動剛性去強化嘅。個原因係因為車前後嗰個重量唔一樣啦，前後個懸掛角度都係唔一樣啊。所以當個車轉彎嘅時候咧，其實成個車架係扭動緊嘅。如果你個剛性唔夠咧，就唔理想嘅。嗱，車身結構我哋成日都講過有2種啦，一種咧就係陣式啦。另外一種就係整體式啦。對於整體式車身嚟講咧，佢個剛性咧其實係來自車頂啦、支柱啦、車底、車身咧成個結構嘅。如果我哋要做呢樣嘢做得好咧，就每一個部分都要加埋咧，令到佢得到一個好強嘅結構。個情況就好似鞋盒咁樣嚇。咁個鞋盒咧，其實而家啲鞋盒咧係一塊紙皮接成噶嘛。你如果將個鞋盒攤開軟賴賴就一張紙皮啦，但係你將佢折翻好咧，吸埋個蓋咧，成個盒咧就好硬淨咯。呢個就係整體式車身利用佢個形狀結構營造出剛性一個好嘅例子啊！有啲人就會明白啦，開篷車嗰個車身剛性，我哋話好難搞啊，因為冇咗個車頂啊嘛，冇咗支撐啊嘛，因此咧開篷車你成日都見到，如果同一個型號咧，開篷版本咧一定係重啲嘅，因為冇咗車頂，冇咗支柱，佢車底咧要加多好多嘢先至維持翻一個剛性。咁講翻我哋今日呢一架車啦，豐田 BB Open Deck， 佢咧其實就係來自一架 BB 嘅5門 hatchback 改出嚟啊！佢改嘅方法咧就係鋸咗半個車頂。有啲人就會擔心，哇咁搞法會唔會令到成個車身個剛性咧有致命性嘅打擊咧？呢個 Open Deck 咧，其實佢真係鋸咧，佢唔係成個車頂鋸咗佢嘅，甚至半個車頂都冇。你留意，其實佢真係開頂咧係開咗 C 柱至到 D 柱之間嗰一部分嘅啫，即係話成個車個 A、B、C 柱咧基本上維持不變嘅啊，撐住車轆主要係靠 A 柱同埋 C 柱，亦都冇乜改變嘅。同埋咧，工程師喺 C 柱嗰度咧係加多咗一啲加強筋嘅，咁明顯地咧就係補強翻冇咗 D 柱對於車尾嗰個影響。所以咧，從呢個角度嚟講咧，影響又唔係好大。但係呢架車咧有個特別嘅地方嘅，就係佢左邊車門咧係對開式，係冇 B 柱嘅。嗱，如果冇咗 B 柱咧，係會對個剛性有影響嘅。咁以前咧70年代有啲車咧叫做 hard top 設計啊，就係冇 B 柱嘅。咁嗰啲車咧個車頂咧要加料啊，咁所以叫做 hard top。但係咁做法咧會影響重量。咁呢架車咧個設計師咧就有啲
好有趣嘅做法咧，佢就喺車頂裏邊咧就有2支鋼管啊，係要嚟補強個車身。嗱，大家留意下佢支鋼管同個車接合嘅地方，你會見到咧，佢個接合地方喺 A 柱同埋 C 柱同埋個車最後呢3點。呢3點就正正咧，就係我哋頭先講嗰幾樣嘢咧，就係要嚟可以支撐個車身嘅最佳嘅地方。從呢一點咧，我哋可以理解到咧，車身嘅剛性咧，唔係淨係睇你嗰個物料用得靚唔靚啊，或者嗰個支柱夠唔夠粗嘅。關鍵咧係個形狀同埋個結構。上完呢一堂之後咧，大家以後可以憑你嘅觀察啊，都可以猜測到一架車嘅剛性好唔好。但係個籠你接唔接受咧？個籠 OK 嘅，其實嗰個感覺咪同而家啲 Porty 啊，係喎，係差唔多，差唔多咯，又係有啲兜啊，即係好 practical 嘅真係。由呢個時候開始已經養成咗呢個文化。係好多地方擠嘢啊。係啊 ，that's why 我話當年諗住 target 改裝啊，俾啲僆仔玩 ，end up 變咗一架好適合嘅買數車。可能我哋發覺冇咩可以改，因為改啲八字轆啦嗰啲 ，BB 八字轆係好鬼有型嘅。有。咁但係你話機器壞有咩好改？其實嗰啲就冇嘅，冇乜，都係玩形象嗰啲改裝。嗱，佢本身個頭泵把已經係咁樣掘咗個嘴出嚟啦。咁樣好似兜下巴咁。你會見到有啲再誇張啲，越趌越出啊。係。跟住加尾翼啊，整好多嘢嘅。但係好似你頭先所講，其實佢同 Echo Verso 咧，係有啲關係噶嘛。係啊，共通底盤噶嘛。係啦，咁但係咧，我記得 Echo Verso 真係揸起上嚟同啲較少唔同。Echo Verso 會再好揸啲嘅，輕飄飄啲嘅係嘛？呢架有啲墜手啊，有啲重啊個感覺。但係實際上睇官方嘅數字又唔係好重嘅啫。大概1000公斤鬆啲啦，好似唔到1100嘅。我諗係個重量分佈問題。係啦，係個重量。尤其是呢部係 open deck 㗎嘛。係啦，即係啲位為咗就個形象，可能都冇咁擺得咁好啊個包。係啦，但係我又覺得，如果係揀 open deck 啊，呢啲嘢一啲都唔重要。咁啊係喎。我純粹玩形象、玩 style 嘅啫。我哋而家講緊喺日本，我睇啲二手咧，最平可以去到60-70萬 yen。係。咁啊。平均就100萬 yen 左右啦，咁當然有一啲特別版好靚嘅，咁有啲特別顏色啊，咁嗰啲如果而家 keep 到原裝，我見到都賣到200幾萬 yen。哇，咪10幾萬，雖然咁講啫，你真係玩翻一個 style 啫。咁但係當大家真係有興趣嘅時候，揸呢架車咧，你都要有一種復古嘅心態先得。第一腳油會嚇你一跳嘅，儲咗好多力喺入邊。係啊，好似谷咗好耐，我等你踩，一掂一掂，喂，就扯你去啊！最大力係呢腳㗎啦。係，谷盡就係呢下啦。冇錯。其實就快就唔快嘅。係。咁啊，令我諗起我以前揸架 Corolla 啦，喺 Car and Driver 嘅年代有架公司車，應該有自動波，有個 OD 掣。大家未見過 OD 掣可能。Overdrive off 個掣，即係等你唔好去到4波嘅頂波，係啦，即係等你唔好立亂跳到4波，因為套波箱其實係好單純嘅波箱，大家唔好怪佢。單純到佢就係參考1兩樣嘢嘅參數。你達到我就轉波㗎啦。我唔理你點，唔係好理客觀條件。係，同埋呢副計呢個波箱都係佢哋用得好多嘅系統嚟嘅。咁所以我估計關於機械嘅零件係應該唔難搞嘅。唔難嘅，係啲車身件可能麻煩少少咯，但係你對於呢啲咁嘅 box 嘅車，你係咪都接受㗎？我覺得你係中意嘅，但係龍 Sir 講一樣嘢好啱嘅。啊，呢啲車有一個問題，佢話日本本土咧 OK 嘅，因為限速低。啊，係。但係你出到外國，限速高啲嚟，你行到80-90啊，行100咧，呢啲形狀嘅車風阻太大，係啊，車廂又好嘈，係，咁所以就唔係太 practical 嘅。我都唔知係咪因為咁嘅原因啊，即係其實2000年初豐田真係好野心大噶嘛，喺 style 上邊，佢想揾一啲新嘅賣車方法啊。喺美國開條10line叫做 Scion， 係，咁啊專賣呢啲 BB 啊，仲有1兩部嘅，咁佢係想賣俾啲後生仔嘅，平價啲。唔平嘅喎，唔平咩？唔平嘅喎，同埋佢哋嘅策略係唔減價嘅。哦，但係你就可以玩 style， 即係好多顏色啊，好多 trim 嘅 level 揀啊，好 personalize 嘅。咁但係到後來都唔 work 喎，都成個牌子接埋咗啊。
喂，但係咧、BB 四方就好 practical 啦。Open Deck 我開頭都諗會唔會真係為咗玩形象 cut 咗好多空間啊嗰樣嘢。其實今日我見到架真車揸埋咧，我覺得未至於想象中咁 worse 喎。空間而家咁樣睇係都叫做正常空間，正常空間嚟嘅喎，唔會超逼嘅。係張凳就真係一塊板咁啦，直啲啦。相信就唔係太舒服嘅啫。咁個尾斗咧，又好似幾好用咁喎。好好用啊！我哋今日拍嘢拎入啊啲袋啊啲架撐啊，咁樣就咁出嚟出去，其實幾過癮嘅。同埋佢個打通咧，係嗰個感覺，哇！滑浪咪好正。其實成個設計又幾大膽喎，係好有心機嘅。2000年嘅日本車，而家諗翻轉頭又真係幾多姿多彩嘅。我哋可能經常試 JDM 就係講緊90年代初嘅嘢。2000年打後好似冇咩嘢值得試咁，其實試下呢啲都幾過癮啦。而家揸呢部車出街咧，可能比起10年前嗰個回頭率仲高啲添，仲高啲，係啊，而家個量少咗啊嘛，係啊，同埋開始大家 feel 到有啲懷舊感覺，又特別。呢個未必係最 perfect 嘅二手盤啦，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要買到好 perfect，可能去緊你講緊10幾萬啊，係啊，可能未打稅，哇！咁啊真係點算咧？等知音人，等知音人，心知音人。呢類車其實咧，你話真係認真試就，我就真係好坦白咁講就唔使噶啦。其實你係 drop 翻當年嗰種味道啫，揾翻個年代即係唔係啲機械上或者一啲性能上你可以掘到一啲好有趣味嘅嘢嘅。我哋比較少做呢類車嘅，但係正因為你提過咯，佢試下 BB 咯，有冇人睇嘅咧？我希望有啦嚇。大家又講下啦，即係其實有啲乜嘢好似呢啲 Cube 係咪值得試咧？因為一加而家仲有好多行緊，咁仲有冇類似嘅車係想我哋試嘅咧？提議下，我哋提議下啦。最後記得訂閱啦，撳鈴鈴啦 ，follow 埋我哋嘅 IG、Facebook。係啦，拜拜。